今朝一早嚟同佢哋飲茶先，今日先嚟和盛豐。即係咁多。呢個點心似樣，好搞笑嘅，唔係我大家去攞過嚟嘅，跟住問你要唔要？蝦餃係咪要多個啊？你要有呢個餃啦。個奶黃包係咪唔掂啊？唔掂啊！唔掂，又凍，啲餡又唔好食，又唔夠熱。鴨麵75蚊啊！呢個星意嚟嘅。睇先啦，影下先。哇！食完再食啊！佢哋話呢個鴨麵最好食，點心就麻麻地，係咪啊？係啊！好掂啊啲鴨麵，嗌多碗再 share。阿媽你飽梗係要行下做下運動啦，行17分鐘就去到呢個澳 and Walking Street 啦，都係唐人街嘅標誌嚟嘅。跟住呢度呢係有條唔知叫佢河好啊，定係水溝好。夜晚呢係可以坐下船嘅。呢度呢好鬼死多印度餐廳。唔係，我哋唔係兩個人。之前嚟過呢間啦，我記得係好多印度餐廳，唔知點解唐人街會咁多印度餐廳。OK， 合半卡。呢個好似台灣嗰啲花生雪糕卷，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嚇？點解唔食啊？你見到芫茜唔食啊？合半卡，掂唔掂？似唔似？我覺得台灣嗰啲會好食啲。好味。因為台灣嗰啲花生糖多啲，呢個花生糖唔夠多。原來呢度叫做中文名叫做喬德夜市喎。側邊都有好多細鋪頭嘅，禮拜六日就好旺咯。就沿路繼續行三拼批發市場啦。唔好睇呢啲批發市場冇嘢買啊！我媽都買咗好多少嘅嘢啦，少少嘅物件啦，又買咗個袋送俾佢個好朋友喎。經過呢間係泰國人 designer 做嘅啲衫啊、postcard 啊，好靚嘅。老豆走咗入去過冷河，祝你好運。睇下呢間屋仔幾得意，屋仔裏面有屋仔，買嘢飲㗎。我哋依家已經進入呢個爽屈路，跟住我哋嚟到呢個標誌性嘅 I Wanna Bangkok 路標啦 ，Feel so Thai， 好靚啊呢度，呢個角落頭。1、2 ，OK。呢度就係爽屈路嘅開始啦，有好多文青店同埋好多特色店鋪嘅，就係呢條路都特別啦。呢個鋪頭啲字好有意思嘅，係呢張寫住 Broken just like your heart 。I want to so what and all I got was this lousy coffee 。呢個都得意啊 ！Don't pretend you don't want to take a photo。呢度啲人都好特別㗎，你睇下前面呢幾個，啲衣着幾特別。又嚟到呢度啦，你可以自己揀㗎，佢俾你揀啫嘛。你買件 T-shirt， 跟住揀啲花去幫你燙，咁你自己決定啲位置喺邊度。我哋上次都玩過㗎，你玩啊？呢度啲鋪頭真係好特別嘅。你睇呢度幾靚，呢個位置好靚。仲有依間 Oyster and Things， 上次都嚟過㗎呢個。佢裏面買啲特別嘅餐具啦，好多精品嘢嘅啦。哇，好多人啊今日，平日嚟喎，咁多人嘅，好多呢啲精品啊、餐具啊，好啦，其實我好中意，不過唔想買咁多。跟住頭先嗰個菊花，即係你跳舞，依家嚟呢度食芒果糯米飯。芒果糯米飯，原來芒果糯米飯有油條食喎呢度。小店嘅特色。飲杯龍眼先，好熱啊！
芒果笨啊！你哋飲笨啊！芒果糯米飯點啊？奄尖鬼，哇！呢個咧真係食咁耐以嚟咧最好味嘅。我覺得好食過蓮姐係啊，芒果糯米。即係呢檔嘢一定要嚟呢個。佢啲芒果糯唔係佢啲糯米飯好好味。芒果都好味啊！哇，糯米飯一落超好味。呢條文青街佢好多角落頭影相都好靚，好有特色㗎。啲小店呢，好似呢啲咁啦，係啲 badge 啦，你可以燙喺啲袋啦，或者燙喺啲 T 恤度嘅。佢仲係好多呢，係呢條路嘅標誌嚟嘅。仲有呢啲手鏈啦，可以買條手鏈啦，跟住加呢啲配件啦，咁配成你自己中意嘅手鏈添啊！就好似呢啲咁樣咯，幾特別㗎。最特別呢係有呢一間啊 Adidas 啊，呢間 Adidas 呢，即係我未見過有邊度有間 Adidas 係咁樣，佢可以幫你繡花㗎喎，仲有呢，佢啲 T 恤呢係可以幫你燙啲公仔喎，即係佢嗰啲圖案係佢哋自己本身有嘅，不過可以你揀咗件 T 恤，跟住佢再幫你燙咯。我未見過其他 Adidas 係有啲咁樣咁得意，同埋佢啲衫嘅款呢都好過癮嘅喎，但係個價錢就比較偏貴咯。原來呢 Adidas 嘅中文名叫做迪達斯，不過佢係簡體字嘅，都唔知係咪啲大陸人諗定係佢哋自己諗。仲有佢用 Adidas 個標誌呢做咗啲餅啦，呢啲點心啦。同埋呢個椰子糕啊，有個 Adidas 標誌咯。仲有呢，有個人呢係喺度彈吉他嘅喎，最衰我係唔記得開咪。佢彈嗰隻音樂好好聽㗎，佢仲有第二層添㗎，即係呢個比較特別嘅 Adidas 咯，我未喺其他地方見過。跟住呢，見到呢個越南粉啊，又話要食喎，又食咗碗粉同埋食咗個越南包 share， 好飽啊！又食啦！嚟呢間越南餐廳，牛肉牛丸，跟住淥下啲牛肉先啦。老豆要熟嘅啲牛肉，熟啊要啲。就係叉燒餡嘅法國包。其實佢 menu 都仲有好多唔同嘅款嘅麵啦，同埋唔同款嘅麵包嘅。不過我哋實在太飽啦，食唔到咁多嘢。我哋食嗰個辣包，唔知點解會辣。呢間泰茶燒賣好出名嘅，上面有燒賣，不過食唔落。哇！呢條衫幾有型，你敢唔敢着啊？你梗係唔着，入去睇啊！入去睇啊！呢間我哋未嚟過。呢度啦，好有特色喎，佢有兩碗唔知咩嚟。同埋呢一邊咧，好多人喺度影緊相啊！跟住又嚟依間食雪糕啦 ，Pizza， 佢有好多種開心果嘅雪糕嘅，我哋唔想食咁多，都係食一球算。哇，好多開心果，不過好貴，280克先至咁細啱。有開心果 Tiramisu。哇，4球，每人一杯。今晚我哋就喺呢間上海生煎包度食啦。第一碟生煎包好似服服地喎，個樣咁樣嘅，同張相爭咁遠嘅。啊，張相咁靚，個實體咁樣嘅。呢個蟹肉撈麵個樣都正常。呢個牛肉麵都 OK， 不過個生煎包食落去都 OK， 但係個皮啊怪怪地，係咯，怪怪地。不過食落都 OK， 一個雲吞咁都正常嘅。呢個係蟹肉小籠包，嗱呢個個樣啊靚啲啦，好飽滿。食完飯又要食糖水啦，白果燕窩熱嘅，終於有熱嘢食啦。食到肚滿腸肥，要準備聽日佢哋就返香港啦。